莎士比亞嘅名句，各位 To be or not to be， 生存抑或死亡係一個好大嘅問題，因為佢幫你決定 To buy or not to buy。To 玩 or not to 玩 ，to 建設自我，我建設個膀胱，唔使講咩就講今日。而家市道其實唔係咁好，如果你走入嚟我呢個場，哇坐滿人喎，出面市道好嗱，你被誤導咗啦，係我場係咁嘅啫。但我相信今日就算好多買飛入嚟，其實佢哋好大掙扎。睇呢一場又請下人，咁幾百蚊我使食，係嘛？我唔睇我會唔會死？唔會死。我唔睇我係咪唔笑得出？唔係，我坐喺屋企，哈哈哈哈，慳翻幾嚿水喎。坐得唔舒服喺度又未必係嘛？我翻屋企瞓喺度蝦添，嚇蝦夠4個鐘賺咗，今日都要入嚟。但係好大掙扎。但係如果我話俾大家聽，過2日係世界末日，我好深信，買咗平飛嘅好後悔佢唔買貴飛，買咗貴飛嘅好後悔，點解我唔買埋前面嗰個條友成日遮住我，要嚟晾腳個盞鬼啊，係咪？但係我相信，如果過2日係世界末日，更大嘅可能係根本好多人唔會嚟，因為大家知道我唔會嚟嘛。過2日世界末日，錢我又收咗你。你睇下係咪幾潑蛋？你睇下大家，過2日係世界末日，好潑蛋，咪由得佢走